嗱好啦，今日咧就唔睇 Nottingham 住，我就嚟到 Derby D7一個地方睇一間翻新盤。咁呢一度呢條路咧就係沿路落去間屋嘅一條必經之路啦。咁嗰個發展其實 overall 咧係一個掘頭路嚟嘅，一個好大嘅掘頭路。咁所以其實呢一條路可以話基本上只係有 resident 先至會用呢條路。大家見到即係呢啲屋咧好有特色，我係真係好少喺 Nottingham 見到呢啲咁有特色嘅屋。而且大家望下個景，即係如果你日日放工係嘛，喂，望一望呢個景其實舒服好多啊，大佬係咪啊？咁好啦，一路行就一路同大家講點解今日會想拍呢條片。咁首先其實係因為我近排好中意睇一啲翻新同埋未翻新之前嘅盤啦。咁即係如果大家係有睇開以往幾集嘅呢個物業翻新篇嘅話，大家就會發現其實英國係有好多物業翻新嗰啲公司呢，佢哋係 hea 住撈㗎，用超低價買層樓翻嚟呢，由白棟牆鋪新地氈，咁啊同我講要翻新，嗰啲樓其實係好呃錢嘅。咁所以今日揾到一間翻新完成度非常之高嘅樓呢，咁所以就希望可以同大家睇一睇，即係喂，如果啦你又唔想俾發展商呃錢，你又唔想買層舊樓翻新，因為你可能驚裝修費俾人呃又成，咁所以就係揾啲翻新盤。咁如果揾翻新盤嘅話，個 standard 係咩呢？嗱，今日就同大家睇下。嗱，喺入間屋睇之前，大家睇下呢一度啲街區呢。呢度絕對唔會係雜啦，係嘛？哇！我第一次嚟Derby，其實好中意呢度啲樓喎，好有特色風格喎。最緊要係個景啊，大佬！你以為嗱，影到呢間屋整咗個 loft conversion， 仲要有個 Juliet balcony， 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嗱，呢個就係 Juliet balcony 啦。啊，呢啲天氣其實哇，拍片一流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就嚟到呢一個翻新盤。咁你見到其實一個好 typical 90啊80年代嗰一啲三房屋嘅設計啦，個車房喺正呢一度，即係話其實你未來呢係仲有潛力去到做一個 side extension， 令到間房更加大。咁啊嗱，入去睇一睇先啊。嗱，咁新地板啦，係嘛？咁然之後新牆啦，嗰啲窗啊一定係新㗎，呢啲唔使講㗎啦。咁大家見到個牆身呢係保留咗舊時嗰啲風格，係有凹凸紋嘅天花嚟嘅。咁嗱，個廳。呢個係個廳啊嚇，咁個廳同飯廳係連為咗一體。咁其實個廳個 size 唔錯㗎，真係。即係你話如果以我睇 Nottingham 樓嚟講，呢一個價位呢一個廳其實 size 唔錯。嗱，咁一入到嚟呢個廚房，其實大家見到，喂，好少有啲嗰啲咁嘅投資者係真係會乜嘢都全新裝俾你。你爐頭，喂，呢啲咁嘅爐，大佬我都未見過，全部輕觸式嘅添，仲要。咁跟住好啦。你仲有微波爐、焗爐，然之後呢啲係咪有冇洗碗碟機？哦，如果有洗碗碟機咁啊一流啦，睇下先。哦，冇洗碗碟機喎，唔緊要。呢啲櫃其實嗱，洗碗碟機我覺得你可以裝呢度，啲喉喺度啊嘛。咁嗱呢一個位啦，一睇就知用嚟俾你擺呢一個 built-in 嘅雪櫃噶啦。咁其實嗱，大家睇一睇廚房嘅整個 size 啊，有個樓梯底嘅 store room。樓梯底 store room 佢都幫你裝埋磚油埋牆。我同你講，你俾着嗰啲即係出面嗰啲某人嗰啲係嘛投資公司，佢哋買啲物業翻嚟翻新。即係大家如果有睇過我其中第2集物業翻新篇，即係同大家睇下對比。喂，究竟英國某類型嘅投資者可以 hea 到點樣？嗰啲牆紙都唔搣就咁油翻上去就算鬼數。即係嗰啲呢，對比起呢間屋呢，喂，簡直靚仔啦！嗱，瓷磚到頂啊呢個。暖爐、廁所、洗手盆，喂，全新嘅喎，呢個係真係呢啲先至叫翻新啊嘛，大佬。Utilities room 加埋個廚房，然之後飯廳。嗱，咁出埋嚟個花園睇下嗱，佢個花園呢就係有台階式嘅。咁睇下你，其實睇下你點整。即係如果你係真係想做啲 gardening 嘅話，你係可以整翻啲綠化帶嘅。咁我嗱好多集之前講過，好多嘅物業投資翻新者呢，佢哋係唔會揼錢整花園，但係呢一個呢就整埋。你中唔中意另計？我嘅目的係想同大家睇下，即係原來有啲投資者係真係會願意幫你全屋新執。嗱，呢啲吉亭全部都係新㗎啦，你睇下，喂，呢啲完成度先至叫好㗎嘛。
即係大家如果係想揾翻新盤嘅話，你係應該按住呢一啲 standard 嚟到揾嘅。咁當然啦，好少投資者真係會咁抌本，大佬喂，全屋執喎！即係你見嗰啲鬼佬嗰啲黐線，淨係執間屋入面，牆紙又唔搣枕，油個埲牆就算鬼數，地氈仲係臭嘅，攞部地氈機洗一洗咁就算嗰啲，即係大家知我講咩啦。嗱咁好啦，我哋再睇埋上面。嗱，上面其實好多屋呢，嗰啲間隔都差唔多噶啦。即係大家如果有睇屋習慣就知道，其實間隔真係差唔多。咁但係佢好處就係當然啦，你俾得呢個價位，點可以有 box room 啊？咩叫 box room 啊？我講多次，即係如果樓梯底呢對正嗰個位突咗出嚟呢，你間房就會變成一個 box room，係有一個位零零舍舍係用唔到嘅，即係就類似係咁樣突咗出嚟。咁所以呢度嗱，呢一間房攞嚟整浴室呢最好，因為就算係有個 box 阻住咗呢，浴室都冇乜所謂。咁啊嗱，主人套房有套廁啦，一定有套廁啦，大佬，即係好似而家呢啲係 standard 嚟㗎啦，有套廁就咁啊企缸。喂，其實我覺得佢呢個翻新嘅完成度係非常之好啦，大家睇到呢啲門鎖就知道舊樓翻新嚟㗎啦，係嘛？咁睇埋3號房，俾我住我寧願住3號房，因為你一起身你望下個景幾靚，大佬幾靚啊！好彩買一部新 iPhone 啫，如果唔係拍啲片嗰啲質素都唔知點樣。之前試過攞嗰啲幾百磅借個 friend 嗰啲攝影機嚟到影，完全影唔到靚。嗱，咁層樓就睇完啦，咁就係仲爭一樣嘢未睇，就係佢嘅價值啦。點樣睇一層樓佢有冇價值呢？嗱，就算係幾靚甚至係幾殘嘅樓呢，佢都有一個價值嚟到睇佢值唔值嘅。如果一層樓好殘舊好爛，但係佢夠平，咁咪有價值咯，有翻新潛力噶嘛。如果一層樓好靚，但係佢仍然比同區嘅價位嘅樓嘅 size 同埋價格不相伯仲嘅話，咁咪值咯。咁好啦，平民所用到嘅 Apps 咧，無非都係 Rightmove 同埋 Zoopla 嚟到睇價值嘅啫。咁我而家就用 Rightmove 嚟去同大家睇下，究竟呢一層樓佢個價值存唔存在呢？嗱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又嚟到偉大嘅 Rightmove 啦。咁我哋就嚟睇下究竟呢一條片有冇價值啦。我呢一條片呢，就係想同大家比較一下，究竟點解我成日話買翻新物業係抵過買 new build。我而家同大家睇下。咁啦，大家見到啦，好快咁撳啦。嘅3房嗱，睇 new build 啊嚇，大家剔咗，我睇咗係 new home 咋嚇，咁我哋就嚟睇下由最低嗰啲價錢開始睇好嘛？睇一睇先嗱，方圓1英里啊嗱，D7 方圓1英里有咩 new build 揀啊？3房最平嗰啲207 Terrace 啊，唔記得撳第二個 filter 添，即係一定要係 detach 啦，因為有對比先有傷害噶嘛。咁好啦嗱。294萬 detach 3房 ，OK， 睇一睇先。冇車房啦，係嘛？如果佢有車房嘅話咧，喺啲 CGI 嗰啲相咧，一定會俾埋你睇嘅。OK，如果冇車房嘅話，你睇相睇唔到有車房嘅話咧，咁即係基本上等於就係冇車房噶啦。再睇埋啲相，唔好以為你係買埋啲傢俬，你俾呢個價錢，我夠膽同你講，寫包單係乜都冇嘅。你買到入去之後就係地板灰色地氈白色牆搞掂。佢呢啲俾相你睇，全部都係 show home 嚟嘅啫。睇下 floor plan 啊，始終 floor plan 先係最重要啊嘛。咁好啦，嗱呢個應該係正門啊，正門左邊 lounge， 然之後 dining kitchen 有 utility 有樓下廁所。香港人呢，我發現呢，佢哋係好唔中意一開門對正廁所或者樓梯。呢一個就係一開門對正埋廁所同埋樓梯。OK，咁啊。即係大家對比起翻新嗰個物業，你嗰一啲間隔係屬於比較80、90年代嗰啲屋嚟，咁所以間隔上面係大啲嘅。你見到佢係有一個獨立嘅飯廳，然之後廚房咧，其實個 size 都唔錯。嗱咁好啦，睇完第一間都已經嘈嘈地嘅啦，咁我再睇埋第二間。嗱呢間平啲264，嗱大家睇到啊嚇，我呢個 filter 咧係由最平嘅 new home 細到開始睇嘅。咁我話最平係呢一個264萬。嗱呢個 Glenson 嘅 development 啦，OK，嗱一睇相咧26.4萬咧，你都係冇車房。點解我咁強調車房嘅重要性咧？大家睇一睇呢一張相就係27萬呢一間屋，佢個車房同間屋係連埋一齊，咁即係話未來如果你想做一個 conversion 嚟到將呢一個車房
變為另外一個客廳或者飯廳或者係 office 或者係做 gym 健身室，你係有咁樣嘅潛力，你唔需要額外再走條通道。可能話即係有啲屋大家見到喂個車房同間屋唔係楞住一齊嘅，咁嗰啲屋咧，我認為個潛力係細好多啊。咁 OK 啦，呢一個3房，大家知啊 D7 方圓1英里，我淨係睇方圓1英里嘅咋，唔係好多啊。咁你睇個 floor plan， 哇，真係細到阿媽都唔認得喎，大佬。Dining kitchen living room 好悶啊，即係大家明唔明？我成日啲片入面喺度講話嗰啲 new build 嘅間隔好悶，就係咁嘅意思。但我唔係叫你 new build 唔好買，我嘅意思係話，如果嗰個你傾到啲優惠翻嚟嘅話咧，咁就值得買。但係如果你傾唔到翻嚟嘅話咧，咁你就不如嘥多啲時間去到揾一啲翻新物業好過啦。OK， 嗱咁好啦，睇完新屋，我哋睇翻舊屋好唔好啊？始終你都係要對比翻嗰個位置嘅啫嘛。咁好啦，我條片咧就係 D7 4PX 呢一個 postcode 嘅，咁我哋就睇下，喂，究竟方圓口啊0.14英里有咩好嘢睇下啦。set 翻做 detach 3房，我哋睇下同一區嘅價格係點樣玩法咧。不如試下由最平開始睇啊。唔係啊嘛，最平你都290。Detach 3房290最平喎，大佬 lowest price 喎。Detach 4房330，嗱，大家比一比你嗰個嗱，先同大家科普一下。見到呢一啲屋咧，嗱，見唔見到佢呢一個好明顯係成個 extension 整出嚟，所以我成日強調 side garden 嘅重要性就係咁解。大家見唔見到呢一度？你呢度一睇就知呢一個泊車位，再加埋上面呢一間房係 extension 嚟㗎啦。一係車房掹住間屋，又或者間屋有 side extension， 呢一啲咧就係潛力最好嘅。咁 OK， 睇翻先啦。即係其實大家見到，如果以27萬呢一個價位嚟到講咧，你見到最平29萬 detach， 咁嗱，睇下佢係唔係真係大好多先。嗱，佢又唔係大好多，但係佢又貴過人哋20萬喎。咁究竟邊個定價出嚟嘅咧？我真係想問，究竟啲地產中介佢哋定價嗰個準則喺邊度咧？嗱，咁好啦，今日咧就簡單咁樣講完點解買翻新物業好過買 new build，然後買殘舊嘅樓仲好過買翻新嘅物業，因為你自己可以控制翻個裝修啊嘛。如果你買翻新物業嘅話，人哋嗰個即係可能個業主或者個投資者中意嗰個風格係點樣，你就要硬食。咁所以其實係有一個階段嘅，一係買地起樓最慳錢，買舊樓翻新第二慳錢，買翻新咗嘅物業第三慳錢，買 new build 最唔慳錢。但係我明白有啲人唔想煩嘅，咁冇問題嘅，即係都係嗰句啦。買 new build 唔係唔得，係睇你有幾多優惠，睇一個發展商俾幾多優惠你。因為今日呢條片希望就大家睇到，喂，翻新物業其實佢個間隔上，即係買啲舊啲嘅屋咧，佢間隔上係真係好好多。咁我今日呢條片咧就暫時講到呢度先，但係條片咧就未完嘅。喺我而家噏完呢一大輪廢話之後咧，我仲會同大家睇下嗰一間屋嗰個地理個位置咧，其實嗰個街區個 development 咧係仲有一啲綠化嘅設施，其實係好靚，好適合人居住嘅。咁首先同大家睇一睇間屋出面嘅街景好嘛？嗱，咁呢個物業咧，佢就位於一個 close 嘅，即係掘頭路嚟嘅。咁呢一條路咧，如果唔係住呢度就唔會嚟嘅。咁你見到其實環境好正。呢一度係似係翻一啲即係高價位啲嘅區域，咁所以其實好老實講，呢啲咁嘅環境咁寧靜係唔錯嘅。咁即係呢度其實一辣嘅屋咧，嗱，佢都係有個前院嘅設計，咁就好 typical， 就似得而家嗰啲 new build 咁樣，好似有啲悶。佢呢一啲咧特登好似呢一間咁樣咧，個車房係凸咗少少出嚟，咁樣就唔會影響到你間屋入面咧。仲可以有呢個分開嘅客廳同埋飯廳設計。咁另外即係車房上面當然啦，仲可以做多個 extension 啦。嗱，好啦，呢度迴旋處過嚟之後咧，有啲屋咧，哇，好有特色。大家見唔見到啦？我前面呢一間咧幾靚喎，呢一啲好英式嘅小屋喎。咁同大家一路行下呢一啲街景好嘛？鬼佬咧就唔中意有呢一啲咁嘅台階設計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幾有特色嘅。
咁就係冇辦法。不過呢啲屋咧，佢有個缺點就係話啦，喂，個 driveway 好鬼窄。咁點解咧？冇辦法啦，大家有睇 Mr Bean 就知啦。舊時嗰啲車好細部嘅啫嘛，係而家嗰啲車先越整越闊。咁你有乜辦法咧？係咪先？咁啊呢啲屋喂好有特色啊！呢啲先係英國即係住起上嚟舒服嘅環境嚟㗎嘛。哇！呢一間我好中意，呢一間真係好想入去睇。另外其實嗱，呢度啲街景咧，大家見到咧係一條上山路嚟嘅。咁一擰轉身咧，其實個景係非常之唔錯。見唔見到？望住一大塊田，一路越落越有，哇！好靚。咁你甚至喂，仲有呢度嗱喺間屋嘅左手邊一路直行，甚至仲有呢一啲咁嘅細公園仔俾人放狗。喂，呢啲環境好好多喎。你而家睇嗰啲咁嘅鳥表發展商，黐線，一大笪地全部攞晒嚟起屋，一啲綠化設施都冇。即係有啲嗱，而家大型啲嗰啲發展商咧，佢哋有法例規管咧，就話一定要有即係某個限度嘅綠色嘅地帶或者係公園啦。喂，咁但係呢個都唔錯啦，係咪啊？即係頭先一路行過嚟都見到好多人喺度放狗，好悠閒。今日禮拜六係嘛？呢個公園仔，哇！呢度啲花可能而家咁啱撞正呢個 season 拍片好睇。呢條路仔越行越有，前面仲好似有啲即係類似戶外健身室咁嘅物體。我真係見好少啲發展商，即係你講而家嗰啲 new build 可以話係冇啊！你成大笪地全部攞晒嚟起樓，一啲公園啊、休憩用地全部都冇。但係呢個就幾正，即係你睇得多 Nottingham 嗱，我 Nottingham 嗰邊咧好密集嘅，即係就算你話喂間屋間隔幾靚都好啊咁樣，但係其實有時候環境都好重要嘅，即係呢啲環境我可以話喺 Nottingham 係好少有咯。你有幾可以為住得又夠近城市，跟住放工翻到嚟，哇，仲可以有條咁靚嘅路俾你放狗，哇，靚唔靚個人見智啦，係嘛？我就覺得呢啲綠化帶就唔錯嘅。但大家即係睇下呢一個路口位咧，佢上面咧有啲類似山頂豪宅咁嘅物體。嗱，呢啲佢一定係 townhouse 嘅 design 嚟嘅，即係你睇佢個款都即係3層式㗎啦，而且應該係一棟過。哇！呢個我又好想入去睇啊〜